Hello， 大家好，我係龍仔啊！今日我哋嚟到深圳東站即係布吉呢度啊，長龍站呢度行到條屋苑咧就係900零米。如果係布吉站咧，深圳東站行到屋苑咧就係1.4公里咁。咁我就係從5號線呢個長龍地鐵口呢度行出去。喺呢度咧，而家咧即係話咧單房即係一房哦，15.8萬就可以拎低嘅啦。總共咧佢係有6套嘅。本嚟話可以6套一齊打包嚟賣咁平啲，但係而家咧已經賣咗1套噶啦，仲有5套咁。咁我哋而家就行過去睇啦，俾大家睇下而家長龍站呢度咧今日係人比較多噶啦。而家我哋睇緊咧呢條路咧就係吉華路啦，對面呢度咧就係布吉中學。呢條路咧就叫做係吉華路噶啦，咁前面開到頭嗰邊咧就可以轉翻我哋嘅龍崗大道啊。咁我哋呢度都有個巴士站啊，俾大家睇下呢個巴士站叫咩名？呢度咧巴士站咧係叫布吉中學嘅。而家我對面呢度咧就係布吉中學啦，俾大家睇下。呢度就布吉中學。咁你屋苑咧仲喺呢度行前面先，我哋睇下布吉吉華路呢度兩邊嘅街市啊，食嘢方唔方便啊？咁呢度往前行少少話，就係去到我哋深圳東站嗰度啦。深圳東站啊，而家有5號線啦、3號線嘅龍崗線啦、5號線環中線啦，可以搭到黃梅嶺㗎。咁仲有我哋嘅14號線啦，14號線咧就係沙田到福田嘅江夏北㗎。街呢就叫布吉街啦，前面就叫老街啦。咁平時我哋落樓啦，即係行街都好方便嘅。咁個啟賢匯即係呢棟玻璃幕牆呢棟樓就叫啟賢匯啦，叫做寫字樓。咁佢樓下呢就有個好大嘅商場，就叫啟賢匯哦。平時都可以去嗰度行商超嘅。呢度話而家要有少少塞車嘅啦，呢度係經常係咁嘅啦。呢度有一個瑞幸咖啡。前方經過紅綠燈路口，繼續向前。咁睇起身嘅話，其實從深圳東站行過去屋苑，或者係從長龍地鐵站行到屋苑，其實都係差唔多遠嘅因為佢就喺長龍站同布吉站嘅中間位置嘅，所以我哋都可以選擇如果係睇福田口岸嗰邊羅湖口岸，我都可以選擇搭到我哋嘅深圳東站落車㗎，即係布吉喺布吉落車直接行到屋苑咁都差唔多嘅。呢度咧都係步行街嚟㗎。布吉街咧都係以賣衫為主嘅多兩邊咧賣衫為主嘅多。呢度人仲唔算多前面嘅布吉老街邊咧人比較多。咁大家睇到呢度咧就叫做深圳市龍崗第7人民醫院啦亦係布吉嘅醫院。所以話呢度飲食方便仲有咧呢個醫療配套都齊全㗎咁我哋落樓呢度咧就係深圳龍崗嘅第7人民醫院啦。對面呢條街咧飲食都比較多㗎咁我哋最近嘅巴士站咧就係呢個啦，呢個站咧叫做龍崗嘅人民醫院呢度。嘅巴士站係叫做龍崗嘅第2人民醫院。咁呢個醫院而家係改咗名嘅喎，而家嘅招牌喺度寫住係第7人民醫院，以前咧係叫做第2人民醫院，我都記得㗎。但係巴士站嗰度咧就冇改名啦。對面嗰排咧都係飲食嘅，所以話自布吉街呢度咧，即係話有啲嘈，咁停車冇咁方便，但係咧飲食絕對方便嘅
嗱，而家咧過到呢個紅綠燈咧前少少嗰度啊，嗰啲三四層白色屋旁邊嗰度，即係幾棵樹旁邊嗰度，嗰度就係我哋嘅布吉站，亦即係三圳東站㗎啦。嗰度有火車搭啦，有3號線啊、5號線、14號線。咁我哋又從呢度轉入去㗎啦。嗱，呢條街都有飲食嘅，仲有我哋村口呢度咧飲食都齊全。咁我哋從呢度轉入去。嗱，呢度咧我記得之前係叫做龍崗嘅第2人民醫院，仲係而家係改成咗龍崗第7人民醫院㗎啦。嗱，呢度同我哋屋企嘅話，咁我哋睇下呢度同我哋屋企仲有幾遠？呢度同我哋屋企嘅話，仲有367米。咁即係話咧，呢個醫院同我哋屋企咧，即係360幾米咁嘅咋，係都比較近。啊，咁依家都入咗村嘅啦，龍嶺社區。我哋呢條村咧就叫做龍嶺啦，龍嶺。即刻就到啦。咁我都試到㗎啦。其實從長隆地鐵站行過嚟咧，都唔會話比嗰隻布吉站近咗幾多嘅。所以我哋可以選擇喺三圳東站、布吉站嗰度落車嘅。呢度有個立體停車場，多層嘅停車場。嗱，呢度我哋樓下飲食都有啊，呢個咧賣零食嘅，零食有咩？呢度叫做係老幹部活動中心，唔係老年活動中心啊！俾大家睇下，老幹部活動中心，小籠包咯，重慶小麵咯。落樓就有得食嘅啦。如果覺得選擇唔夠多咁，我哋可以行少少，行個200-300米去到我嘅布吉老街嗰度。咁我哋屋苑從呢度上去。好啦，而家我哋終於爬上咗8樓啦。呢屋苑咧即係話步梯8樓。如果大家買落嚟出租嘅話，可能係得15萬8，多過千幾蚊。但買嚟自己住嘅咁有少少攰喎，有啲爬得好攰，好辛苦，爬得咁到㗎啦。睇第一間咧就係咁㗎啦，一個普通嘅出租屋嘅老式嘅門。咁左手邊呢度咧擺到一張5尺嘅實木嘅床，呢啲家私冇所謂啦，睇下唔啱我哋就掉咗佢，就係咁。呢台冷氣都比較老㗎啦。空間就咁大，差唔多唔知有冇個18-20平咁個積咁。咁我睇下個廁所係點㗎？廁所呢度門都冇整，後期將呢個廁所一整下先得喎。就咁兼入去啊！上面仲有台熱水爐，樓梯咁高，咁出租都唔好話租到好貴嘅。咁就租個700-800蚊，我認為都得啦，15萬8拎好來。睇下仲有邊度係冇鎖門嘅？呢套係802。嗱，呢套咧仲有個不鏽鋼嘅防盜門，咁佢入嚟咧左手邊咧擺到一個上下鋪嚟嘅。呢個上下鋪咧5尺都唔止下鋪。光線都仲算可以啊！我而家都冇開燈㗎，後期睇下點樣執下佢。咁而家咁樣嘅都可以租個700-800蚊、800-900蚊咯，即係話步梯嘅缺點啫，光線就可以。咁嘅廁所大喎，呢度喎，呢度仲有個廚房嘅位置，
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咁佢中間都冇隔開嘅。唉，廚房都當冇噶啦，除非你隔開嘅，如果唔隔開嘅話，咁廚房都用唔到噶，同廁所夾埋一齊，所以要隔開嘅先得。咁大家都睇到啦，光線係可以嘅，開唔開到啊？開到俾大家睇下出邊。今日要颱風來嘅啦，紅霞颱風要來，所以而家風好大。咁嗰度就係我哋布吉中學嘅操場啦。而家睇到地鐵站冇？咁嗰個地鐵站咧就係我哋嘅長隆地鐵站啦，5號線嘅長隆站。而家可以望到嘅就係2個單位，其他係出租咗仲有個單位賣咗噶啦。咁好啦，而家我哋成個單位睇齊晒啦。咁就同大家做總結啦。今日發颱風，所以出邊咧有少少嘈。咁嘅係深圳東站，即係布吉站哦。落車咧同我哋5號線嘅環中線嘅長隆站落車咧行過嚟，差個300-400米嘅啫。長隆站行過嚟咧800-900米咯。深圳東站行過嚟嘅話1個公里左右咯。咁我哋可以香港點樣過嚟？即係可以睇福田口岸落車咯。然之後我哋去江夏巴嗰度搭44號線，直接可以搭到我哋嘅布吉，即係深圳東站呢度。咁咪得翻3-4個站十幾分鐘到啦，就可以到我哋嘅布吉站，咁就行到屋苑呢度噶啦。如果係睇路嗰邊，我哋都可以直接坐5號線噶，5號線坐到長隆呢度。長隆呢度咧行過嚟咧800-900米。咁呢個屋苑咧，即係話咧嘅缺點咧就係步梯，而且咧樓層好高喎，8樓。咁我哋出租就冇問題㗎。15萬8買過來，貴啲嗰個套咧16萬8、18萬8。咁如果自己住嘅話，咁就可能有啲辛苦咯喎，日日咁爬。出租冇所謂啦，咁15萬8拎過嚟，咁我哋租個800-900蚊、1000蚊咁係嘛？將屋裏邊重新執下佢，租金係可以租貴少少嘅。咁如果租個800-900蚊咧，我認為都冇問題。啲見嘅光線有咁好㗎。咁而家咧出邊係刮咗颱風，所以好大雨，好猛啊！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咁我呢個光線咧冇問題嘅。頭先行上來嗰陣時咧，未發風未落雨嘅嘛，而家上來到屋苑佢就發咗颱風咯，而家我都唔知點樣出去啦。咁好咯喎，成個單位就咁噶啦，就話15萬8總價，唔係分期係總價。如果大家對呢個屋苑有興趣嘅，咁你就掃翻上面2個二維碼聯絡龍仔我咯。發咗好大，我嘅香港號大陸號都有更新到㗎嗬，大家都可以聯絡我，WhatsApp WeChat都有嗬。如果未訂閱我中意我咁你訂閱下咯，轉發下點俾個 like， 你啲支持係我堅持拍攝嘅最大動力啦。咁而家發咗好大風我都好驚，咁先係咁先嗬。